哋會唔會同馬來人通婚咧？咁如果你唔肯入佢哋教，係佢哋唔會嫁俾你噶。如果你哋信佛，咁佢哋會唔會放棄佢哋穆斯林？我哋三大民族喺呢度係可以講種族，因為會危險。咁雖然種族歧視依家大家都唔講，但係其實心入邊馬來人，尤其是有啲有錢佬同埋做官嗰啲，肯定有心。肯定啦。好似我哋華人犯開法嘅嚟講，同埋馬來人犯開法嚟講，或者有優待啦馬來人。係。你哋華人犯開法，或者係比你辛苦啲啦，或者要舒服啲。但係依家做高官嗰啲，幾乎大部分都係馬來人多啲，但係華人可能做生意多啲。華人做生意多啲，因為華人都想做政府嘢。我哋係走難過嚟嘅，阿爺嗰啲走難過嚟嘅。因為以前日本仔殺咁多，我阿嫲啲咪走咯。即係呢個日本侵中國，四周圍去殺人，南京大屠殺嗰啲咁樣嘅情形，所以好多走過嚟南洋，走去泰國、新加坡、泰國，所以引嚟好多華僑咁。我哋流緊中國人嘅血。你唔係中國人，但係流緊係中國血。係因為我哋根本上喺度出世噶嘛。咁你哋會唔會同馬來人通婚咧？可以。即係佢哋會唔會嫁俾華人咧？會。你要入穆斯林咯。穆斯林。但係我哋華人邊度肯咧？但係如果你同穆斯林結婚，咁你即係要變成伊斯蘭教咯喎。你而家中文名冇咗㗎啦，已經。哦。咁如果你唔肯入佢哋教，係佢哋唔會嫁俾你㗎。肯定咯，肯定。但係如果你哋信佛，咁佢哋會唔會放棄佢哋穆斯林咧？肯定入佛教咧？唔會啊。唔會。連豬肉佢哋都唔食嘅。咁你係蝕底啲喎。肯定蝕硬蝕。所以講我哋呢度嘅華人，我哋邊度可以忘本？因為我哋嘅祖宗冇邊度可以報開我哋自己嘅姓嘅，就俾你穆斯林嘅姓，你就安一個穆斯林嘅名啦。就嗰啲永遠都係你呢個名啦。我哋邊度要啦？你對唔住祖宗。所以好少睇到穆斯林同埋華人通婚，幾乎都係華人同華人。係，都係好少都係有華人同馬來人結婚嘅，好少。因為草穆斯林嘅根本上佢嘅做官啊，成數高啲咯。係，又或者人哋有錢係嘛，咁你蝕底啲咯，唔使努力㗎嘛。係因為我係攞呢個穆斯林嘅身份證，有寫到明穆斯林㗎。係咯，我哋呢啲就冇穆斯林嘅。係咯。咁到時咁啊，安排你做咩都好方便㗎啦。係咁，到時譬如話佢做官咁，到時安排一個咩公安廳廳長俾你咁。係，你買屋都有扣俾你嘅，扣一個5%俾你。係咪咯？又可以安排一棟別墅俾你住咁樣，幾舒服。好似你哋喺呢度的士咁，一個月大概可以揾到幾錢？2萬蚊人民幣。2萬蚊人民幣，唔係馬幣。係馬幣。除非你唔瞓覺咯，你日日咁樣踩咯，梗係冇可能。2萬蚊人民幣 OK 喎。可以啦，算係可以啦。因為你中國嗰度根本上都好困難。如果你講你開車揾2萬蚊人民幣已經係好勁㗎啦。中國佢哋揸的可能一個月萬零嘅啫。因為我哋都係有中國人朋友嘅，我哋好似有錢咁樣，我哋咪過去中國揾朋友咯。中國嗰啲又走過嚟揾我哋咪帶玩下咯。你架車係租嘅定係自己㗎？自己㗎。買啲平啲架車嚟載客咯。我自己買一架。咁啊係。我係每個月俾銀行500蚊都唔使。係。我哋所以好多司機都係自己車嘅，因為呢啲車太平，載人啫。好似你呢架車咁樣，幾萬咋？幾萬蚊自己落地搞掂晒，10萬蚊人仔都唔使。咁平嘅。